頭觀塘揾食。咁我作為喺觀塘牛頭角打等咗好耐嘅打工仔咧，有好多私藏小店啦。今日食嘅幾間有新鋪，有啲係我一直食開嘅鋪頭。咁例如有我最愛嘅餃子，亦都有個超抵飲嘅咖啡。如果你哋係觀塘返工嘅打工仔，記住要幫翻定呢條片啦。咁我一齊出發揾食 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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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今日好開心，終於嚟到我嘅地頭觀塘揾食啊！第一件事做啲咩呢？梗係要醒下神先啦，因為我知道觀塘有間 cafe 咧，最近新開，做緊12蚊一杯美式咖啡優惠，超開心啊！我個人就煩少少嘅，我就同佢講，我可唔可以要一 shot？ 因為本身佢哋呢度咧係2 shot 嘅，咁就啱晒咧。平時想飲下咖啡，又唔想飲咁濃嘅朋友仔，同埋我都問過佢啲豆咧係 fruity 定 nutty 啦。咁我自己本身係中意 fruity 啲嘅，佢就話佢哋會偏 balance 少少嘅吓，試下佢先。哇，好啱我飲咯，因為我真係好麻煩嘅，又要飲咖啡又驚濃得滯，一 shot 啱啱好，真係 balance 喎，偏 nutty 少少啦，飲落咧唔難接受嘅，真係好滑嘅，12蚊一杯，平時啊40幾蚊啦，超抵。跟住我仲靜靜雞白咗啊，應該都會做多一段時間嘅，因為原價都係40幾蚊嘅。咁啊趁有優惠，觀塘嘅打工仔記住飲爆佢。咁除咗咖啡咧，我都嗌咗佢哋一個少少嘅葡撻仔，我覺得咧係要過嚟試嘅，好多層，同埋我隻手咁樣咧，俾大家聽下，好脆嘅，好誇張，極癲！佢咬落去嗰下，哇，嗰幾廿層酥皮嘅脆，再加入邊嘅蛋漿，好滑，滑過我塊面，唔係講笑，佢12蚊抵俾。跟住咧就帶大家食呢一間我好耐之前已經食過嘅麥提沙糯米糍。咁佢而家咧就出咗好多唔同嘅口味啦。我覺得咧最 classic 嘅都係要揀翻佢哋原味嘅麥提沙糯米糍啊嚇。咁佢有唔同嘅粒數俾你揀，全部都係人手入邊啦，每一日新鮮整出嚟嘅。咁我而家呢個咧就係8粒22蚊，哇，都係咁好食。個皮係好軟哦，入邊嗰個麥提沙咧，你都好明顯聽到嗰下係咔一聲嘅，有啲係會包到濕晒啦，跟住唔脆啦，好食。之後就嚟到呢間餃子鋪，佢叫做滾餃，咁係我之前翻工嘅時候咧，都好中意幫襯嘅餃子鋪啦。特登避開 lunch time 過嚟，而家係2.9啊嚇，全場滿座。咁我咧就嗌咗煎餃、湯餃，仲加咗一個葱油撈麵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試咗佢哋嘅餃子先啦。嗱，我特登係加咗3蚊叫呢一個番茄湯啦。咁啊，都幾多人飲。喂，原來仲有薯仔㗎。好，第一啖先試個湯頭。就係屋企媽咪會煲嘅番茄薯仔湯嘅味，但係我覺得佢會多咗少少番茄嗰啲酸香嘅味道喺度，咁同埋可能因為多咗洋葱喺度啊，個層次咧比起就咁普通嘅番茄薯仔咧，會多咗陣洋葱嘅甜味。咁我餃子就嗌咗2款嘅，嗱，綠色呢個應該就係芫茜餃啦。哇，你見唔見到佢啲餃子皮咧都幾薄嘅喎？哇，好夠細，好滿足。佢咧應該係多西少肉嘅，然後皮薄，餡足，大隻，好食嘅呢個餃子。京葱啊！我本人係非常中意食葱噶。咁佢呢度有個好處係咧，你揀嘅落單嘅時候咧，可以揀多葱。嗱，老實講，京葱同芫茜2款都好食喎，加埋佢哋呢個湯咧，驚喜！唔怪之而家2.9都咁多人排緊隊。之後就是煎餃啦，呢個係黑松露芝士味，滴緊汁㗎，冇拉枝，但係好脆喎，唔會好膩，黑松露味道係好濃好夠啊！呢個唔使點嘈啊，就咁都已經夠味啦。咁我試埋另一個咧，泡菜，佢啲料係真係俾得好足啦，跟住泡菜味係幾辣幾惹味嘅。煎餃好食之處係你咬落去嗰啖，你真係會 feel 到啲肉汁爆晒出嚟。嗱，當然唔係小籠包嗰啲爆汁咁誇張啦，但係起碼佢唔係乾真真㗎。抵讚嘅係咧，
佢啲煎餃咧四面咧都煎得好透，每面都係好脆嘅。最後就試埋呢個葱油撈麵，價錢好似12蚊咋，但係勁大兜咯。同埋啱啱咧撈之前咧，佢個葱咧係炸到脆卜卜，哇！試我先。好油潤，嗰啲麵條每一條都係腍身啲嘅，但係佢唔會話腍到冇口感嘅。乾葱味好香，甜甜地，我就咁食呢個麵都得啊！你見到佢真係好多醬油，但係唔鹹呢下先勁啊！喂，唔該過嚟咧，你唔好話我加咩湯味，你直接加呢個撈麵啦，真係要試呢一個。嚟到最後一站觀塘廣場食蠔大大，係咪覺得好奇怪？點解要食蠔大大呢？試完就係因為我喺 Fresh 嗰度見到有個 post 啦，個個都話觀塘呢間蠔大大嘅嘢呢係特別好食啲嘅。咁當中最出名嘅呢就係呢一個芝士同埋朱古力嘅波波，咁啊新鮮炸起啦，等4分鐘左右，咁我急不及待嚟咗先啦。嗱，根據以往嘅傳統呢，食咗鹹再食甜，食個芝士先。佢個芝士都幾爆漿喎，佢芝士波波咧係外面好煙韌噶，少少麻薯感。我咬多一啖實在啲嘅先，食到中間嘅芝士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啲鹹香，過下癮當小食咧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咁試埋我最期待嘅朱古力，我中意朱古力喎，因為佢嗰個朱古力漿咧係幾濃郁嘅喎，同埋咧。可能因為我中意食甜嘢啦，我覺得好好食喎呢個朱古力波波。頭先試咗個新食法啦，就係將兩個口味 mix 埋一齊咧，幾神奇喎！佢哋係會將互相嘅味道咧融合咗一齊咯，就係鹹鹹甜甜咁樣。我試多啖認真啲嘅先，朱古力味咧明顯係會突出啲嘅。嗱，但係如果你哋話真係怕漏啦，想試下新食法咧 mix 埋一齊啊 ，OK 啊，幾特別㗎！今日好開心，就同大家食勻4間鋪頭，由早午晚幫大家行闊咗啊！早餐飲咖啡燒下水粽，咁啊晏晝食翻個餃子，咁啊甜品就可以食糯米糍啦，或者呢一個係芝士朱古力波波嘅。老實講，你問我咧，我覺得我今次揀嘅4間都真係全部都好好食啊！嗱，千祈唔好話點解你介紹新都一定係好食，咁啊因為我真係喺度打等咗好多年噶啦，咁我希望大家睇得嘅都唔好嘥大家時間，即係希望都係揾到啲真係好食嘅嘢啦。咁所以咧，咁啊中意食餃子嘅又可以試下啦，喺附近想飲咖啡嘅做打工仔嘅又可以試下呢個12蚊嘅咖啡。如果嚟緊你想我去邊個地區拍片，或者想我拍啲乜嘢片嘅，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，咁啊最緊要大家幫我 CLSS， 多謝大家支持，咁我哋下次片再見，拜拜。